今日同大家講下食西蘭花有咩嘅好處喎。西蘭花呢係一種好健康嘅蔬菜嚟㗎，佢有維生素啦、礦物質、纖維。多食西蘭花呢，咁啊可以降低呢就患癌症嘅風險啦，仲可以呢改善我哋心臟嘅健康啊，同埋幫助我哋消化㗎。西蘭花呢，你點樣整都得嘅。咁咧，你可以蒸啦、焗啦、炒啦，甚至有啲人咧愛嚟做冰沙喎。大家咧分享下西蘭花咧究竟有咩好處呢？嗱，第一咧，佢就營養豐富。西蘭花咧有好多種營養嘅，佢有維生素 C、維生素 K、維生素 A、葉酸同埋鉀嘅。咁咧有好多嘅研究咧都指出啦，咁咧西蘭花咧因為咧佢嘅抗氧化劑都幾高噶，同埋佢其他嘅好多化合物會令到我哋患癌嘅風險咧就係降低嘅，例如血癌啊、肺癌啊、結腸癌咁啦。由於咧西蘭花咧佢有好豐富嘅纖維喎，咁所以咧佢能夠咧幫助我哋嘅消化啦，同埋咧就有規律咁樣去排便嘅。同埋西蘭花仲有幫助我哋咧減少一啲發炎嘅症狀嘅，同埋改善咧我哋膽固醇嘅水平，咁所以對心臟咧都好有益嘅。咁咧仲有咧佢有好豐富嘅鈣啦、維生素 K。咁咧會令到咧我哋嘅骨骼啦健康啊，同埋強壯嘅。西蘭花咧佢又有呢個葉黃素啦，同埋玉米黃素啦。咁啊，所以佢咧能夠預防好多嗰啲眼嘅疾病嘅，咁令到我哋嘅視力咧就係會保持良好啦。仲有咧佢嘅熱量咧就係好低嘅，所以咧就可以做一種好健康嘅食品啦。咁啊愛嚟咧控制體重嘅。總括嚟講咧，食西蘭花咧，佢真係有好多嘅好處嘅。咁咧，西蘭花佢有乜嘢煮嘅方法咧，可以能夠保留佢大量嘅營養呢？因為西蘭花嘅營養嘅成分咁多咁高，所以咧最好咧就係清淡啲嘅方法去煮，例如咧就係蒸啦。長時間咧就去煮西蘭花咧，好容易會流失咗佢裏邊嘅維生素 C 啊，或者係葡萄糖苷咁。所以咧就我哋咧煮嘅時候咧，就一定咧就係要好快脆咁去煮一煮佢啊，或者係蒸啊，又或者係用好少嘅油咧去炒熟佢，咁去防止咧佢嘅維生素同埋礦物質嘅流失嘅。有陣時可以愛嚟做下沙律啊，或者係有啲人好中意生食西蘭花添嘅噃。總括嚟講呢，煮西蘭花嘅方法呢，就係要好簡單嘅煮法，咁呢去保持佢呢，就係大量嘅營養嘅。咁所以我哋應該係用一啲蒸啊，或者係用好少油去炒熟佢啊。或者係愛嚟呢，就係烚一烚佢，就愛嚟做沙律啊，呢啲嘅方法呢，就能夠保存佢嘅營養啦。